唔係後期嚟嘅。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一間叫做古洋食坊嘅餐廳。咁其實成個裝修咧就好似香港嘅冰室，以前嘅冰室，但係佢就幾靚嘅裝修得。咁佢食嘅嘢咧都係港式嘅香港 style 嘅。咁佢有奶茶啦，咁啊有燒肉啦，咁啊有炒粉麵飯嗰啲嘅。咁其實佢唔係一間茶餐廳，因為佢定位係一間餐室啦、冰室啦，即係香港嘅冰室啦。咁啊，所以佢食嘅嘢咧就同茶餐廳係唔同嘅。咁佢呢度絕對係冇漏奶華嘅。講起港式嘅餐廳咧，咁啊菠蘿包就一定唔少得嘅。好似今日點咗呢一個咧，佢叫冰火菠蘿包。咁點樣為之冰火咧？咁佢呢一度咧就好好嘅。佢另外會揾一個碟啦，揾兩嚿冰啦，就幫你敷住嗰個牛油，嗰兩塊好厚嘅牛油啦。咁咧佢個儀式感好重嘅，仲有一個好靚嘅夾咧，俾你夾嗰塊牛油落去嗰個菠蘿包裏邊嘅。以前喺香港食嗰啲菠蘿，通常嗰塊牛油咧就一嚟就擺咗喺個菠蘿包裏邊嘅。咁你嚟到嘅時候食咧，咁嗰啲牛油已經溶晒落去個包裏邊嘅，咁你食唔到嗰種好厚嘅有咬感嘅牛油嗰個質感咯。同埋咧，有時譬如一個人食唔晒個菠蘿油咧，你可以選擇一開二咧，佢幫你切開咗嘅，其實係。咁你食嘅時候咧就好方便，好似今日咁樣，我同阿 Suri 咧，我個女咧就分一人一半。如果呢度食個菠蘿包咧，你叫佢一開二嘅話咧，其實佢切得好好嘅。你見佢咧，佢上面嗰層脆咧係唔會切到散晒啦。如果你自己切咧，嗰啲刀係切得唔靚咯，或者你搣都唔靚咁啊。咁樣切嘅話咧，咁啊同人一齊分嘅幾方便嘅。同埋見佢裏邊嗰塊牛油都好厚，唔會薄薄一塊咯，都幾正宗嘅做呢個。試一啖先。一個好食嘅菠蘿包咧，佢除咗係上面嗰層皮咧要好脆啦，咁個麵包咧要好腍、好濕潤嘅。咁啊，你咬落去嘅時候咧，你會有兩種嘅感覺咧，就係脆嘅皮同埋軟腍腍、好濕潤嘅麵包咯。咁佢呢個麵包就做到呢個效果啦，所以呢個菠蘿油好推薦啦。咁呢一間餐廳咧，佢嗰個奶茶咧，咁係個茶味好香嘅，奶咧就唔係好多，都好滑嘅咁落口嘅時候。咁啊我唔知佢用幾多種茶葉嚟溝個茶膽啦。咁但係我哋試過暫時咧就呢間算係幾好飲嘅。咁如果你哋知道有邊啲其他奶茶好飲嘅，你可以話我知嘅。佢嘅濃度咧係茶味濃度同埋嗰個奶嘅比例係好夾嘅。所以呢一杯奶茶咧，都係我哋成日嚟呢間餐廳食飯嘅原因之一嚟嘅。另外我個女咧就點咗呢杯海鹽荔枝鹹檸七。我都之前都成日都點鹹檸七嘅。咁啊小朋友就梗係揀啲再 sweet 啲嘅味道啦，海鹽加荔枝，好唔好飲啊？好飲啊？OK。嗱，呢間餐廳就好得意嘅，佢有燒味嘅。咁啊，佢主打兩種燒味啫，一個係叉燒，一個係燒肉。咁我哋今日就點咗呢個燒肉。你見到佢切得好精緻嘅，一份燒肉咧就有10嚿。咁佢呢個咧好似我哋之前喺香港食嗰種叫做冰燒五層肉咁樣嘅。呢一個燒肉咧，其實佢嗰個脂肪比例咧同埋肉個比例都好夾嘅，一層肉一層脂肪。跟住佢個皮係好脆好脆嘅，試下個燒肉先。佢啲肉咧同埋脂肪咧都係一層一層咁樣嘅，都好正嘅。咁我最中意佢就係咧佢個擺盤咧。咁我哋食燒肉通常都會有芥辣啦，同埋係砂糖嘅。咁啊呢個咧佢就將個芥辣同埋砂糖咧鋪咗喺嗰個碟上面咧，做咗一個pattern 咁樣，真係好靚，我覺得幾有心思嘅真係。試下個燒先。佢唔會太鹹啊，個皮仲好脆添。佢擺盤嗰度咧喺砂糖上面仲加咗啲鮮花嘅葉咁樣啦，咁我覺得幾靚啦。點完落去咧，仲有啲
花瓣喺度俾你食，幾精緻嘅感覺。食燒肉我覺得最緊要就係佢嗰個肉同埋脂肪嘅比例咧要好平均，因為你咬落去咧，如果有啲燒肉冇脂肪，淨係得肉嘅話咧，其實食落去好鹹好鹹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脂肪太多嘅話咧，食落去口嘅時候咧，又會好油膩嘅。咁啊，一個好嘅燒肉咧，就係嗰層皮要好脆啦，脂肪薄薄一層脂肪，再加一層肉咧，咁樣食落去嘅口感啊，咬落去嗰個感覺咧就會最好啦。另外我哋點咗個星洲炒米，咁呢個星洲炒米你見佢炒得都幾靚，好有火候嘅。咁啊，佢裏邊咧都係跟到足嘅，佢係用咖喱粉炒米粉啦，咁啊中間炒一啲叉燒絲啦，仲有啲蛋絲啦，仲有啲韭黃喺裏邊嘅。咁你見到佢上面仲有啲蝦咯。好，試下個星洲炒米。咁星洲炒米一般咧，以前我哋食開都一係就酒樓啦，一係大排檔啦，因為佢個火候會夠好啊。好味喎！哇，佢呢度炒得幾有火候，佢炒得好乾身啦，唔會太濕啦。佢啲韭黃好香，韭黃。因為我最中意就係韭黃。咁你炒星洲炒米加埋韭黃落去咧，再加埋一啲叉燒絲喺度邊，感覺好正，食落口有啲肉，有啲韭黃，跟住就有海鮮嘅感覺。早排啲人咧成日都話豆腐火腩飯係男人嘅浪漫，咁但係對於我嘅浪漫嚟講咧，就係呢一個啦。呢個就係焗豬扒飯，因為有時咧我自己出去做嘢嘅時候咧，咁啊去啲餐廳咧唔知食乜嘢好咧，我就最中意嗌呢一個嘅。咁嗌呢一個咧焗豬扒飯咧，我係好中意食嘅。我點解中意呢一個焗豬扒飯咧？因為佢可以滿足到我所有嘅慾望嘅，就係乜嘢咧？就係佢有一好大塊嘅豬扒啦，跟住上面有番茄醬同埋芝士啦、焗啦，嗰種香脆啦，個飯底咧仲要係蛋炒飯添。咁基本上成個焗豬扒飯咧係可以滿足到晒我成個嘅慾望嚟嘅。咁啊，呢個就係我嘅男人的浪漫啦。個番茄醬好鮮啊，仲有羅勒嘅味道喺裏邊添。佢裏邊呢一個蛋炒飯咧唔係太濕，乾乾地，跟住咧就撈埋啲番茄汁咧，哇，好正！根據我食呢個焗豬扒飯嘅經驗咧，喺香港如果你想食到一個穩陣又好食嘅焗豬扒飯咧，就係去嗰兩間連鎖快餐廳裏邊嘅乜哥焗豬扒飯咧，就冇走雞㗎啦。嗰兩間係我覺得係最穩陣又好抵食同埋好好食嘅。我記得以前細個咧去食呢個焗豬扒飯咧，咁啊喺嗰啲連鎖快餐廳咧，咁啊佢上嘅時候咧，咁啊一個鐵兜啦。跟住上面有晒啲芝士啊，鋪得好靚嘅。咁但係咧，佢就配乜嘢咧？膠刀同埋膠叉。咁但係切落嘅時候咧，嗰啲飯咧就喺側邊度必晒出嚟啊！點解要咁樣咧？咁啊而家就改進咗好多啦。佢就切開一嚿嚿，咁你食嘅時候咧就好方便啦。咁就唔需要再大力撳落去啦，啲飯必晒出嚟啦。另外我哋點咗一份咧呢度嘅招牌菜爆漿芝士蝦餅。嗱，咁佢個蝦餅咧有4嚿嘅。咁啊，出邊咧用一啲麵包糠包住啦，跟住加個千島醬俾你點嘅。嗱，咁我而家試下搣開，咪真係爆漿先，有啲危險好似。真係好似有啲嘢喎，哇！呢啲爆漿嘅食品咧，其實咧真係好啱小朋友啦，同埋我呢啲大朋友咧都會中意食呢啲爆漿嘅美食嘅。得啦 ，OK， 冇話食物啦 ，OK 呢個試一啖先啊，試一啖呢個先啊。哇，好味喎！哇，佢嘅蝦餅唔係特別好厚，但係咧打得都幾有彈性啊。咁啊，佢裏邊啲芝士咧都幾多，你睇下裏邊啲芝士好多，所以先做到拉絲嘅效果。如果你中意食泰式蝦餅嗰啲，呢個就唔啱你嘅。但係你中意食芝士嗰啲咧，就啱晒你啦呢個。唔係後期嚟。
I can save you。嗱，蝦餅咧其實真係唔係好多嘅，咁啊純粹食一個芝士波嘅啫，係冇啦，有蝦啊，佢個蝦餅其實都 OK 嘅，都有啲蝦鮮味嘅，所以我再講過頭先咧，嗰個蝦餅 pass 係唔應該 pass 嘅。中意食蝦餅嘅人咧，你都應該點一下呢個嚟食嘅，呢個都唔錯嘅真係。其實講真，即係好味呢個。我有啲朋友成日都會問我：你哋喺大陸生活，飲食方面會唔會好唔習慣呢？喺呢度除咗有好多香港美食之外，我哋仲接觸到好多中國唔同地方嘅美食，令我哋大開眼界。如果要講唔習慣嘅話，唯一唔習慣嘅就係成日都要諗下一餐食邊一個地方嘅美食好呢？好啦，今日呢條片就差唔多啦，我哋下次見。